在控制传媒和控制舆论方面呢，习近平上台之后呢就会逐步加强，已经是现在跟十年前比呢已经差很远了，这个每一个生活在大陆的人呢都有切身的体会。就我就这样感觉的，就是说你所谓反这个私人传媒呢，主要都是网络的传媒，因为纸传媒啊或者是无线电波那些传媒啊，即是电视啊电台啊，它完全部都是国营的啦，它都控制了。只不过是网络的，譬如微信啊，这一类啊，即是或者交友的平台啊， QQ 啊之类呢，就它未能够全部控制。它有监管的，不是没有监管。你在微信里你发表一个不妥当的信息呢，它马上会有短信来警告你的，它可以封你户的。但是现在我相信呢，它的目的呢就是还要加强对网络传媒、网络媒体的，譬如私人的网台啊，私人的平台啊，即是加管控。就我对于它控制这个舆论呢，这个做法呢，我就觉得是不是一个正确的一个方向。即是说上头，即是说你中央和地方，即是中央领导人和一般的老百姓，你有些信息是需要去交流的。你信息即是说交流，即是说通过什么呢？西方世界就通过传媒来反映的，即是老百姓的想法就通过传媒去反映，个民意背向又通过传媒来反映。咁啊，中国大陆就呢啲渠道合并啊切断咗啦，切断咗啦。毛泽东时代咧，仲有一个内部嘅反应叫内参，即系《人民日报》、新华社，佢每一个省佢嘅个站，佢记者站咧。還會寫一些所謂內參的東西，就 不是公開的，就供給中央領導人或者省領導人參考的。那麼還有少少一些呢洞納呢，可以將民間的一些東西傳達給領導。但是最近這十年以來呢，這個渠道基本是封了的。所謂封，它不是不寫內參，是那些寫內參的人不敢講真話。即是我認得有些人民日報的自省的記者站啊，他不敢講真話。老百姓，譬如我自己都向他們反映過有些問題，他們說他們不敢寫。那就是說內參的渠道都失敗。咁我就好擔心，就話你中央真係唔能夠冇一個渠道知道民間嘅想法，咁啊脱離民意。咁啊本來咧係電子傳媒嗰啲網絡嗰啲啊，仲可以知道多少。如果呢個都封埋咧，即係話即係叫做天地之氣唔通啊！即係我哋研究易經嘅之人就知道佢呢個皮卦同埋太卦嘅關係。那個太卦就是個天的氣下降，地氣上升，互相交流就得個太卦。皮卦就是天永遠高高在上，地氣不能夠上升，天氣不下降。那我覺得這個不是一個健康的現象的。我覺得呢，你不想人家民間會太多的言論會造成言論呢，你最低限度你要鼓勵個內參呢個制度呢，你都要恢復起碼鼓勵你的內部的人向你反映啲意見，或者你自己另外設立一個即係個民意調查，真真正正可以講真話嘅。如果冇你聽到嘅，都一片謊言。所以佢譬如地方嘅發生災難啊乜嘢，你聽到嘅都完全係一片謊言。
咁啊，呢樣嘢我覺得你就唔能夠會得到一個正確嘅決策嘅。所以佢就係喺管理呢個網絡嘅媒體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要思考下，或者要唔會要闢另一種渠道，等佢能夠了解民意啊咁啊。我諗佢個目的咧就係、是、要減少網紅嚇。即係啲網紅有啲有幾百萬嘅讀者嘅嚇，幾百萬讀者嘅，咁啊個我起到一定嘅輿論嘅引導作用嘅。咁啊，我覺得佢嘅目的咧就係、是、要呢、這個唔係即係話限制呢方面嘅聲音，令你啲網紅咧就唔可以即係透露太多嘅信息啊。咁啊，你個所有嘅信息就由新華社。咁啊，呢個我覺得都唔係健康嘅，因為佢網紅嘅產生咧，佢啊必然佢講咗有啲嘢咧，大家中意聽啊，或者佢透露咗一啲官方唔透露嘅信息，所以大家先會喺嗰度。特別好似微信嘅傳消息咁樣，有啲消息傳你官方封咗佢，仲喺微信傳，就呢、這個就係、是、我覺得係一種輔助嘅信息流通。如果呢個完全封閉就係得一種聲音，就我覺得係唔係健康嘅嚇，即係所謂唔係健康，即係你係唔能夠係真正反映嗰、那個那個現實，你只係一個宣傳，全部都係宣傳品，咁對個社會係冇好處。你譬如呢個依家講山西啊、水災啊、水災啊、河南嘅水災啊等等。呢啲你反到認到官方嗰啲數字，根本都係可能係其中嘅零頭噶嘛？話死傷嘅數字啊，咁我哋依家有啲信息嘅封閉啊，我哋都唔知道山西究竟發生咩事。不過山西係一個產煤區啊，產煤區水災會唔會到山西嘅產煤咧？一個能源有啲短缺啊，能源有啲短缺。咁我哋都睇唔到，即係話我哋一般嘅老百姓係睇唔到正確嘅信息咯。咁我就唔知佢官方即係中央自己有冇正確嘅信息。如果只係靠佢啲官員報嘅咧，我就可以相信咧呢啲信息一定唔係正確嘅。即係好似香港嘅情況咁咧，佢以前所有嘅嘢就係靠中聯辦匯報。但是中聯辦回報很多嘢都係報喜不報憂，係片面的嘛、啊、所以後來發生2003年嗰個大遊行之後咧，佢就派很多中央各省派很多人國安的人嚟調查。咁呢種嘢佢一直都係維持，又派人落嚟調查，即係想兩個渠道嚟反映。所以如果佢喺內地對自己內部嘅嘢咧，佢又唔俾其他渠道嚟反映，佢又只係佢。個地方政府反應咧，咁佢得到嘅資訊係片面嘅咯。呢、這個對佢執政亦不利。信咧，香港應該未啊，應該未。佢呢個信息咧，佢呢個政策咧，應該仲係喺內地嘅，仲係喺中國大陸實行嘅啊。咁啊，若果香港，我覺得依家南華早報已經係好合作噶啦，我哋已經幾乎當佢係黨媒噶啦。咁啊，南華早報能夠透露出一啲獨家嘅信息，我認為即係唔係佢獨家去攞到嘅，係放出嚟嘅，即係話好多出口轉外銷啊，嗰啲咁轉外銷啊啲咁嘅嘢，所以我諗香港就應該未有。咁啊，特別係馬雲最近能夠顯身喺香港咧。可能對佢嘅控制咧，就係已經係放鬆咗啲嘅啦，因為佢已經係可能係叫做臣服咗啦，已經係乖乖地聽話啦。我諗啊，係咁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佢都好難俾佢嚟香港嘅，因為嚟香港之後咧，佢個活動空間大咗好多嘅喎啊。咁啊，有機會好似想離開中國嗰個辦法就多咗好多嘅咯。所以我覺得佢都係馬雲應該係徹底屈服，徹底屈服，對佢嘅控制係減緩。呢個係亦係做俾內地嗰啲富商睇嘅，即係你貴要乖乖
係喎。